哇，都等咗好耐啦。即係呢一年睇下等下老公。究竟 Eason 爭阿取啲咩，搞到佢咁囉囉攣啊？一樣係巨星老婆，一樣係時裝達人。不過有樣嘢，阿取星期四喺金鐘出席碧咸嫂品牌彩妝活動嗰陣，都自認唔夠碧咸嫂犀利啊！咁我咁欣賞佢，因為佢喺時裝個事業係哇，已經係即係好國際化、好國際級，同埋係又可以兼顧到一屋有4個小朋友嚇。你爭3個，你爭3個，係啊，我好想啊，未個天未俾到我啊，即係努力緊咯，係咯咁咯。呢排都減少啲跑步嘅，都希望趕尾班車。阿取仲話下禮拜會同班 friend 飛北京撐老公巡唱尾場，等之後老公得閒啦喎。咁啊，希望我哋可以有時間就試下啦，做人係啦。我哋使唔使煲翻啲補品谷下神啊？谷佢啊？係啊，谷佢咯。咪都係啲海參花膠湯咁呢啲咯。仲話本身想喺今年添多隻馬騮，同12歲嘅大女康提好似循環咁，可惜老公實在係太忙啦。咦？會唔會係 Eason 除咗忙歌唱，仲要好似報道所講，幫你同超兒做和事佬啊？皆因早前傳出超兒質疑陳子聰嘅病容相，其實就係你放出嚟，搞到超兒嬲豬，唔聽你電話，要 Eason 出面做和事佬啊！冇啊，我哋成日通微信啊，根本都冇事。不如你哋打去問阿 Josie 好過啦。仲話超兒應該唔會一齊去北京撐 Eason 啦，因為要照顧子聰啊。